好多咧嘅話到咗廣州南站，唔知係點坐車到我哋木棉。咁呢一期咧，楊老師帶你親自行一次。首先我哋係出咗站之後咧，我哋要行到前邊嘅 logo， 要揾到東門嘅標誌。好，我睇到東門係我哋嘅呢邊，我哋一直走向前走，走到東門嘅盡頭，然後再右轉。我哋行到東門嘅盡頭，然後再呢邊就係真功夫嘅位置，一直向前走，揾到 P1 快速接合佢，係 P1 快速接合佢。好，我哋而家到咗嗰個 P1 快速嘅接上佢，大家有冇睇到？就係呢個位置。然後咧，我哋集中上車嘅位置就喺呢度。係咁咧，我哋如果坐車咧、打車咧，都係呢個位置啦。點讚關注楊老師，帶你了解更多養老資訊。